好，今日住咧就係一個海邊嘅小屋，先泊一架車啦。跟住咧睇下呢度咧間屋仔嘅環境，好舒服，叫 Bouvic。咁啊，入去我哋其中一個單位，黃色嘅小屋。咁啊，開咗呢道門，好大風啊！而家天氣好好，不過好大風。OK。跟住咧就係入到我哋嘅單位，呢位係我媽媽，當然係阿太太。好，咁啊呢度有個簡單洗手間，沖涼房都喺呢度嘅，咁啊冇乜特別，唔理佢。跟住呢度咧好舒服嘅，有2間房，其中一間啦，跟住再嚟個走廊嚇，繼續行去第2間房，典型嘅北歐簡約風。其實即係冇裝飾咯。咁啊，跟住去到大廳 ，open kitchen 餐台啦。咁跟住咧，其實最靚咧就係呢個景，係而家反光啦嚇，望住個峽灣，有張 sofa 啦，好舒服。咁大家可以坐喺度休息下。一定要睇呢個景，我哋都係租呢個房咧，都係想因為呢個景，一個好大嘅平台啊。咁咧係可以望返出去，一個好靚嘅環境。係啊，就係望住呢個地方，哇！一個碼頭，咁咧就係望到呢度，好舒適嘅。我哋會喺呢度住2晚啦，係時候休息下。